我係胡力加，我係呢個故事裏面嘅女仔女朋友。Hello， 我係傅力橋，咁我飾演係胡力加嘅好姊妹閨蜜。咁大家好，我叫楊子健，我飾演嘅係呢個男仔嘅朋友。大家好，我係左家偉，我而家係佢男朋友，我條仔。BB 啊，我想買呢個包包，可唔可以買俾我？點解要買包喎？你已經好多包喎。我見呢個好靚，想買，叫你幫我買。前幾日你先至買過一個，而家係啊，呢個唔同嘅呢個。咩唔同啫？呢個色深衣嘅嗰個粉藍，唔係嗰個粉紅色係比較淺少少。呢個粉紅色比較都係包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個唔同嘅，你買俾我啦。我啲錢以後再用嘅喎。哎呀，咁你依家買咗咁嘅點啫？冇咩問題，錢可以賺翻嚟噶嘛。你都冇工作，都係一個人工作好，咁啲錢咁我係你女朋友嚟噶嘛？依家你係我女朋友，點解唔 care 我啫？我冇幾時有唔 care 你啊？你而家嗌我買包喎，我叫你買包俾我，叫你買包俾我就唔 care 你啦。喂，你都唔關心我，你點知我幾時冇關心過你啊？你點知我嗰啲錢有用啊？你又買包，買咗幾多包啊？上幾日先至買咗一個 LV， 咁唔好買啦，走啦，分手啦！你咩環境啊？係啊，個衰佬咯，又唔肯買個包俾我。睇下呢個包幾靚，我好中意，但係佢又話尋日先買個包俾你，你都唔 care 我有性。咁人哋都好大壓力㗎嘛，資金方面。咁我都知，但我真係好想要呢個包啊嘛。咁個包又咁靚，叫佢買又唔肯買，我都唔知愛唔愛。咁你咪自己揾錢去買咯。揾錢啊，都係嘅。或者你買咗之前買嗰啲包包咯，唔係成日用嘅。呢個啊，係咯，考慮下咯，因為我自己都翻工，佢可能壓力都好大。兄弟，睇你最近好悶喎，有咩心事啊？日日翻工，女朋友最好嗌我買一個包俾佢，但係佢嗰啲 LV Louis Vuitton 萬幾蚊一個，前排先至記得買到個，而家要咁耐要，好難搞喎。佢都冇班翻，而家仲有好多工作，我嗰啲錢咧計劃咗之後結咗婚之後先至用得㗎嘛。咁你可以同佢講下，即係話過幾日再買，你睇下得唔得？佢唔得啊！佢睇到嗰啲嘢好少喎。佢我唔買，我驚佢就自己諗啲衰嘢咯。但我真係而家啲錢都係諗住之後先至用到㗎嘛。我而家覺得佢唔 care 我咯，佢都唔關心我。我覺得你哋係可以一齊坐埋安靜咁傾一下啦，規劃一下，係呢個包，又或者係之後再買，定係話佢自己揾個工翻，再佢自己買，你哋話一齊買咯。好咯，睇下咩時間去傾下先咯。我覺得你哋最好就唔好嗌交啦，唔好冷戰啦，然後心平氣和咁傾一下，咁就可以為以後嘅發展多咗咯。我自己諗下先啦。BB 啊，其實嗰個包咧唔係我唔想俾你買，我而家自己一個人工作咧，儲好多錢，都係諗住我哋兩個以後結咗婚之後先至用得啊嘛，仲要買房，仲要買樓啊，我咪唔想俾你買㗎其實。對唔住啊 BB，當時我冇諗到你情況，冇企喺你嗰個角度度諗，一味就係想叫你幫我買個包。我知道你壓力都好大，所以我決定諗住
可能自己翻下工儲下錢，跟住再幫自己買個包。好咯，你翻個工先咯，嗰個包我都可以俾錢你噶。你如果翻工唔夠嘅話 OK，多謝 B B。咁我哋出去食下嘢先啦。